咁你係可以成套買晒落嚟咯。佢真係好易炒咯，好適合細粒仔嘅。咁另外仲有一件咧，我又係想包食嘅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PingPing Channel 啊。咁今日要拍嘅題目咧，就係為你哋預備雙十一嘅嚟緊聖誕新年嘅戰衣去預備嘅3間淘寶店鋪咧，絕對係高質嘅。佢哋都係有自家品牌嘅設計師去設計啲衫嘅，我精選出嚟嘅心水嚟嘅。佢哋嘅價格咧唔係好平嘅，但係以同樣嘅質素，如果喺香港買咧，肯定係2至3倍嘅價格嚟嘅。咁呢3間嘅鋪頭咧都有唔同嘅 style 嘅，有啲我買過着過嘅衫咧，我就會 po 翻啲相喺隔離啦。咁嚟緊咧，我自己都好想趁雙十一去入手嘅衫咧，我都會向大家介紹嘅。嗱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睇下究竟我雙十一想買嘅新年聖誕戰衣究竟係邊啲咧？好，咁第一間鋪頭咧就係呢一間，我唔係好識得佢個名，咁我真係好欣賞呢個設計師嘅。佢嘅 style 咧完全係有自己嘅一個風格嘅。你問我佢有冇抄襲一啲品牌咧？我覺得絕對有嘅。例如而家好流行嘅喵喵風啦，佢係有一啲喵喵風嘅元素喺入邊嘅。佢係 for 細粒仔嘅，你可能150至160，或者甚至乎細粒過150嘅女仔咧，係絕對可以買呢個品牌嘅，因為佢嗰個店主咧，即係嗰個設計師咧，其實佢都係好似151、153咁上下嘅，好細粒嘅啫，同埋係好瘦嘅，所以佢出嗰啲褲啊、西裝褸咧，全部都好適合細粒仔嘅。佢咧好中意疊穿嘅，即係我發覺咧，我買咗佢幾次嘅衫之後咧，如果真係唔想用腦去襯一啲衫，咁你係可以成套買晒落嚟咯，因為佢係襯得真係好靚，同埋佢啲衫咧係可以周圍係去配搭嘅。我記得第一次買，我諗幾年前啦，我係喜出望外嘅，因為有晒包裝啊，有晒衣架，有晒盒噶，同埋咧，我介紹呢幾間鋪頭咧係可以退嘅。你真係覺得唔啱嘅，你其實可以直接喺樓下折價店嗰度退翻去大陸嘅。咁我而家介紹即係第一件我嘅心水啦。好靚嗰啲公仔，我覺得真係着得好有 style， 完全唔靚啦，亦都唔浮誇啦。點解我會想買呢件褸咧？即係今年唔知點解係好興呢啲咁樣嘅好喵喵風嗰啲褸，有啲 oversize 啊咁樣啦。咁我最中意佢咧就係雙面咯。我對於一啲雙面嘅褸咧，我係有啲不能抗拒嘅，可以有2個着法啦。即係譬如你去旅行咧，你唔使帶2件褸，就可以有2個配搭咯。其實我以前咧都買過啲格仔嘅褸，我覺得呢個配搭度咧其實係低嘅。你淨可以配搭一啲正式嘅衫，同埋你着過幾次咧，啲人就記得你嗰件格仔褸或者格仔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用咗雙面嘅設計咧，我一件可以多穿，然之後咧你正式嗰面咧，你可以反個袖咧，反個格仔出嚟，我覺得係好靚咯，可以疊穿喎，即係好似佢咁裏邊加件西格，跟住就入邊加件恤衫咧，又有一個層次啦，覺得呢一件可以買。跟住雙十一咧，佢又會平啲啦，所以我呢件我係想入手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件咧，呢啲Burberry 風格嘅鋼絲褸啦。以前試過淘寶買一啲咧，個型好靚嘅鋼絲褸咧，唔係話唔靚，佢真係好易炒咯。對於一啲要燙嘅衫咧，我係有啲抗拒嘅。咁呢件係先係唔會炒啦，係想入手佢個白色嘅，我又唔想用一啲太貴嘅價錢咧去買一件白色嘅褸啦，可能你都唔會着得好多次。我覺得佢呢個價錢係好合理啦。我頭先所講呢個品牌咧係好適合細粒仔嘅。咁所以佢做呢件嘅濕乾濕褸咧，係一定係細粒仔係好易着到，係晾得起嘅。因為我158cm 高咧，我都係屬於細粒仔之一嚟嘅。就算我着啲幾高踭嘅鞋咧，我只係一個正常嘅高度。即係我見到啲相真係被燒到啊，係，所以呢件我就諗住雙十一入手嘅。其實咧，佢已經係舊款嚟㗎啦，我已經觀望咗1年，我都未買啦。但我今次諗住3件套去入手。咁你見到佢咧係有件西裝啦，跟住入邊有件背心仔，跟住條西褲啦，跟住覺得好有型咯。佢而家得翻啲灰色咋，佢係屬於冷色系啦，好似好高級灰咁啦。之前喺嗰度都買過2、3件西裝褸咧，都係好好襯啊，同埋絕對唔會話好大件咯。如果你3件買晒，即係西裝褸加背心加褲咧，其實都6、7嚿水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就諗住一套入手咯。跟住咧到第2間鋪頭咧就係咁嘅名，我真係完全唔識讀嘅，sorry。Matterfit 呢個係完全另外一個 style 嘅，一個仙氣嘅路線嘅。但係咧佢哋係有一啲 design 咧係抄一啲名牌嘅，大家就可以自己衡量下啦。咁裏邊有幾套衫咧係今年，我覺得我都好想買嘅，有啲係已經買咗。第一件咧就係呢條裙，呢條裙咧我買咗啦，未到貨咯。但我見到喺小紅書咧就有人 post 咗咧都好靚，我真係好中意，我想買埋另外嚟食咯，真係好仙氣。其實咧佢有少少透嘅，咁但係咧佢會連埋條底裙啦，佢係春夏天着又得啦。跟住你冬天咧可以加件冷衫，過頭笠嘅冷衫，你就可以減低嗰個隆重感啊。可以襯埋波鞋，其實都完全冇問題咯。要講翻咧，呢間鋪頭發貨其實好慢嘅，大家要留意呢一點啊。咁咧佢嗰啲圖咧就配搭咗一件外套嘅，咁外套就係呢件。
我真係覺得好靚咯，又係襯乜都得，真係你唔係一定要襯呢條裙啊，或者有時秋天入邊隻短袖咧襯翻呢件咧都係好靚咯。但係佢呢間咧同嘅價位咧係比頭先嗰間高少少嘅，嚟呢個外套咧要成300幾蚊，其實我覺得有少少貴咯，同埋佢應該都會起毛啦，同一毛咯，所以咧我就趁雙十一嗰陣時先會入手呢一件咯。咁另外仲有一件咧，我又係想包色嘅，就呢個。兩三隻色，一隻係杏色，一隻係呢隻灰色啦，同埋一隻係黑色嘅。咁我諗住係買黑色同呢隻灰色咯。黑色咧同呢隻色咧個感覺咧就比較大氣同埋高級咯。香港嘅冬天入邊襯件羊毛換個靚嘅卡地錦咧就已經搞掂，跟住成個 feel 咧就已經好似打橫過咁樣啦。即係我就係好中意啲好簡單嘅 item，因為佢哋就可以配合其他嘢，唔使花好多心思就已經着出嗰個高級感咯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入手咧，可以趁佢第一時間上新嗰段時間咧，佢係最平嘅。咁如果過咗嗰個 period 咧，其實佢就會貴咗成2成噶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趁呢個雙十一咧就買，因為佢就會平翻一成到嘅價錢咯。仲有第3間鋪頭，咁呢一間咧就真係同頭先嗰兩間完全唔同 style 嘅，佢係比較可愛風一啲嘅，未必話個個都中意。但喺可愛風入邊咧，我都揀咗啲 items 咧，佢係比較可以日常穿搭嘅。咁第一個 item 咧就係呢個。幾得意嘅就係呢一個上衣啊，羊毛上衣，佢有幾隻色嘅，我覺得佢個質素咧係好好嘅，同埋都超級保暖啦。如果你覺得即係粉紅色嗰啲咧係 Q 得滯咧，其實係買翻下黑色嗰啲咧，其實都係日常穿搭，襯牛仔褲嗰啲係絕對冇問題嘅。跟住咧，我仲想介紹埋呢一條褲仔。其實呢啲今日褲咧，我有勁多條，我覺得佢係有啲特別。第一，佢有個蝴蝶仔喺度啦，咁有啲 detail 同埋佢有個呢個環間咧，我都覺得係 OK。因為咧佢係幼簡啦，唔會太顯肥啦，但係又唔使話成日都整色咁悶咯。咁同埋佢亦都唔好窄啊，個褲管即係比較闊啲，包容到唔同嘅身形啦。同埋我自己都唔中意着啲太貼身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優雅風度。咁呢間鋪頭咧嚟緊冬天可以留意下佢上身嘅一啲上衣啊，啲羊毛上衣咧，其實都幾有質素嘅。因為佢上身嘅時候又同其他鋪頭一樣咧，係會打折嘅，心意可以買咗先。咁如果真係唔啱嘅都可以退啦。咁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呢間鋪頭咧我都係曾經都買過，我都覺得係好滿意。好似冇退過貨，我本身諗住退，但係咧我呢3間鋪頭咧我都係冇退貨記錄。如果大家都有其他淘寶買衫嘅品牌想推薦俾我或者其他朋友仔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嘅。咁我咧就會喺個 info box 度咧就將呢3間鋪頭嘅 link 咧就post 咗喺 info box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哋想要個別嗰件衫嘅 link 咧，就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，唔使怕醜，下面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回覆你哋嘅。咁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睇我呢段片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